Hello， 大家好，我係阿禮。嗱，今集咧就係第4集，關於講 ZF 相機入邊嘅 menu。我睇到啲留言喺留言區嗰度咧，好多啲朋友咧都即係講咗好多，就想我繼續講呢啲咁嘅入邊嘅設定。都幾多人睇下啲片。我都繼續咧就講埋呢一集第4集。其實咧就我抽咗一啲 menu 入邊咧，對於一啲新手咧係比較適合去改善呢個相機入邊嘅操作嘅，咁所以咧就前後都用咗都幾多時間，分咗4輯去同大家分享。如果啱啱入嚟睇我呢套片嘅朋友咧，如果你係想睇翻之前嘅，你不妨咧就入翻去個 channel 嗰度，就睇翻我之前。我都講咗都幾長下嘅入邊啲設定。好啦，嗱，今次咧就最尾咧就講關於架相機咧，佢入邊嗰個除咗去影相嗰陣時咧，嗰個操作嗰個界面咧，點樣去調節翻配合翻你去拍攝嗰陣時咧，除咗呢幾樣嘢咧，仲有一啲比較重要性嘅功能咧，都要大家去留意嘅啦。就係啲咩嘢咧？就係關於嗰個熒幕啊個亮度啊。其實咧喺熒幕嘅亮度嚟講咧，就對於我哋喺室外嗰陣時咧去影相咧，同埋室內都有影響嘅。因為如果我哋去判斷個相機去曝光嗰陣時呢個準確性咧，我哋好多時咧都係睇住後邊個顯示屏啦，或者睇上面嗰個電子嗰個觀景器啦，咁去控制嗰個曝光值。咁如果呢幾樣嘢去調節得唔係咁好嘅咧，咁我哋咧有機會咧就喺影相嗰陣時咧，嗰個曝光值就唔係咁好噶啦。咁同埋咧就佢入邊咧亦都有一個顏色嘅色彩嘅設定嘅。因為平價機同埋貴價機嚟講咧都有分別㗎，咁就未必咁準確嘅。咁所以咧就專業嘅相機嚟講咧就比較價錢貴啦。咁如果你話我哋啲入門級嘅相機嚟講咧，就喺嗰個畫面嚟講咧就係需要作一啲調整嘅。我玩過好多部平價機咧，係完全係唔準㗎，光暗啦、色彩咧都唔準嘅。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嗰個白平衡啦。除咗個顏色個鮮豔度啊，或者會唔會好出嚟個畫面個顏色好濃啊，或者好淡之外咧，喺白平衡方面咧，我哋亦都要調節翻佢。好啦，嗱，除咗呢樣嘢咧，原來咧佢部機咧亦都俾到一個鏡頭一個焦距嘅微調，去點樣去微調翻你呢支鏡頭。假設而家係我用緊一支40mm 嘅鏡頭，咁其實我哋影出嚟嗰對焦點準唔準咧？嗱，基本上咧就一定係準嘅。但係咧可能或者當你個鏡頭真係有少少偏差時咧，佢就可以俾我哋調節翻嗰個焦距點嘅。同埋咧就亦都可以玩一啲舊鏡啦，啲舊鏡機械鏡啦，咁就做一個點樣去控制翻去影相嗰陣時咧，就有一個防震嗰個功能啦。嗱，大家睇到呢個畫面，幾有趣係咪啊？影住把尺嗱，一陣咧我就同大家分享點樣去做翻嗰個鏡頭嘅微調，即係個焦距微調。嗱，呢度咧就稍後同大家去深入講下。上集咧就講咗好多即係微調啦。嗱，呢一次咧就我繼續咧就講咧就係熒幕嘅亮度，我就開個 menu 俾大家睇下。我就褪翻上去先嗱 ，OK 好，嚟到呢一度，好，我哋睇睇呢一度。嗱，呢個咧就係熒幕嘅亮度。我哋好多時咧就買咗相機翻嚟咧，就大家未必係揀一啲好專業嘅相機啦，即係唔係 professional 嘅相機，中下價或者中價嘅相機。其實嗰個
熒幕即係 LCD 個屏啊，個熒幕會唔會個亮度會唔會有偏差咧？會唔會準確咧？嗱，通常咧就一啲比較專業嘅相機咧，佢基本上就有呢個熒幕嘅亮度俾我哋去調節嘅。咁我哋入咗去睇睇咧。咁我哋點樣去判斷翻呢個熒幕準唔準確咧？嗱，要視乎你咧習慣性就喺咩場景去影相。咁如果你話我哋喺室外影相嘅，咁可能或者好強烈嘅陽光下，咁就有騷擾到嗰個熒幕嘅光暗。咁所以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咧就調校翻你平時用開個場景去調呢個屏幕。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影相咧就大部分啊，都係睇住嗰個 LCD 去決定個曝光值啦。或者如果你話有啲經驗嘅朋友，就可能都會睇咗個histogram 咧，就去判斷嗰個曝光值準唔準確嘅。咁新手嚟講咧，多數都係睇住個熒幕去判斷，需唔需要將嗰個 EV 值加減啦。嗱，喺呢度嚟講咧就自己要測試下你呢部相機喺室外同埋室內有啲咩差距，咁你就自己做一個判斷咧，就決定翻你 set 翻呢個屏幕個光亮個亮度嚇。嗱，我呢部相機咧 ZF 嚟講咧就都算標準嘅，咁所以咧我就係用咗0呢個位嘅，咁啊你自己可以測試下啦。OK， 嗱我就第二個微調咧就係話嗰個熒幕嘅色彩平衡。咁我哋又點樣去判斷呢個 LCD 嗰個顏色準唔準確咧？嗱，呢一樣嘢咧就要你有即係好有經驗你先判斷到嘅。咁啊通常咧就要睇顏色，你自己去肉眼去睇個顏色準唔準確。呢啲咧就係講翻你個經驗。咁我哋點樣去判斷準唔準確咧？嗱，我哋好多時咧都需要喺即係最好嚇喺一個色溫比較標準之下咧，就去決定咧就用邊張相去判斷翻你呢個屏幕準唔準。咁同埋咧，我哋好多時咧就假設你喺室外影相啦，嗱我就揀選翻一張相俾大家去睇下先。好，我揀呢張。嗱，我用呢張咧就係喺室外影相啦。咁佢顏色比較多元化啦。咁變咗佢架相機咧，我影嗰陣時咧就係用咗自動白平衡去影相。咁我睇翻呢張相，而家嚟講咧，我就係 set 咗喺中間，就無需要更改一個編色嘅系統。咁點解咧？因為佢喺一個比較標準啲個色溫下咧，佢 ZF 機咧就佢個白平衡都好準嘅。咁所以咧就呢張相嚟講咧，你睇到啦，咁你白位喺呢度啦，少少藍啦，因為一個屬於暗位嘅地方少少偏藍啦。你睇翻啲杯嚟講咧，都算幾暖白啦。咁啊，亦都睇呢隻碟咧，亦都係比較係暖白嘅。而呢隻杯咧，呢個透明杯咧，睇落咧就冇乜點偏色嘅。咁我所以咧就決定咗用呢張相去調校。OK， 嗱，我嘗試下或者改變一個顏色俾大家睇下啦。我就撥過去偏藍。咁你睇到咧，而家呢個位咧就去咗呢個藍色啦。你整張相咧就睇落去咧就會偏咗藍色嚇。咁啊就係你需要去調校翻你自己個 mon 啊。OK， 咁我又嘗試下升高佢。嗱，喺呢一度咧，我錄影呢個屏幕咧，佢就出唔到嚟，個變化出唔到。咁就我喺翻我自己嘅相機嗰度咧，就睇到咧個屏幕咧係會偏藍咗，同埋係去咗紅色嘅。而家去咗紅色，但係喺呢個錄影呢個畫面咧就出唔到啦。咁啊試唔到俾大家睇。咁啊唯有咧就係話你自己去判斷翻，睇下你呢個熒幕嗰個顏色準唔準確，同埋咧你最好咧就係喺一個標準啲嘅白平衡咧，就用呢個相機咧，用個 ZF 相機咧影咗張相，就即時睇翻
playback， 即係睇翻你張相出嚟嗰個顏色有冇偏差到，咁就去慢慢去調節。嗱，呢個咧就會比較嘥咗啲時間咧，用多好多時間去慢慢去測試噶啦。咁一般咧就比較專業嘅相機嚟講咧，佢個熒幕嘅色彩平衡咧比較係準嘅。咁如果你話平價機嚟講咧，就一定要調翻準佢。例如我嘅 Z30啦，佢就係喺亮度方面咧，同埋個色彩嘅平衡都唔準嘅嚇。好啦，下一組啦，我就去到呢個觀景器嘅亮度啦。嗱，嗰個EVF 咧，即係電子嘅觀景器咧，咁其實咧亦都係可以俾我哋調校翻嘅。嗱，呢度咧我就自己係用手動去調節咗減1，咁我就試下入去俾大家睇下先。嗱，佢話咧就需要咧，我哋喺個 Viewfinder 嗰度咧就睇入去啦，睇下出唔出到啦，係啦，咁啊而家睇到啦。咁我就係校咗減1，我覺得佢個入邊個 EVF 咧就比較光咗，咁所以咧我就喺呢度就減咗1佢嘅，咁啊配合翻我自己個視覺啦。OK， 好，就出翻去先。好啦，跟住褪錯咗，好啦，褪翻嚟呢一度。嗱，呢個咧亦都係觀景器嘅色彩平衡，就係類似翻正話一個顯示屏 LCD 嗰個屏幕嘅色彩平衡嘅啫。咁啊，亦都係我哋需要做翻少少微調咧，就配合翻你影出嚟係咪要係咪同你個EVF 係好接近咧咁樣嚇。OK， 我睇一睇先呢度。嗱，我正話揀咗呢張啦。咁而我呢架 ZF 機咧係有個偏色嘅問題喺度嘅。咁喺呢個 EVF 即係電子嘅觀景器嗰度咧，我就需要咧就調校翻去，開翻佢先，遮佢先。我就需要調校翻去咧，就俾少少黃色落去。咁我覺得佢本身係偏藍咗啦。咁就所以咧就微調咗喺呢一個位置。咁啊，大家咧亦都可以測試下你嘅相機會唔會有呢個問題出咗嚟啦。OK， 好。嗱，嚟到呢一度咧，就已經講咗幾個啦，就關於熒幕嗰個色彩嘅平衡啊，同埋亮度。嗱，跟住咧我就會講下呢一組。嗱，正話咧就啱啱開始嗰時咧，我就俾大家睇到咧，就有把尺喺度，係咪啊？咁啊，嗱，我試下就俾個畫面俾大家睇下先。嗱，呢個畫面咧就係我預算咧就同大家去講下呢一個 AF 微調選項，即係話自動對焦嗰時，佢個焦距準唔準確咧咁樣。嗱，而家我就擺咗一把尺喺度啦嚇，呢把尺擺咗呢度。咁一陣咧我就會對住呢個11呢個 cm 呢個位咧就去影一影佢。咁啊睇下出嚟嗰個焦距準唔準確。嗱，我就試下影一張先。嗱，我哋首先咧就係點樣去測試咧？其實早輪啲片我都講過下嘅，就最緊要咧用一個大光圈去測試佢。嗱，因為呢支鏡頭咧，而家我用緊呢支40mm 就二光圈鏡頭咧，就佢個光圈開到最大嗰時咧，佢唔係好實嘅呢個鏡頭。咁啊，所以咧我就用2.2光圈去示範俾大家去睇下。OK， 嗱，我就對咗焦先，嗱，影咗佢2秒，影咗佢。OK， 嗱，我哋睇睇張相嚇。咁我哋個對焦位咧就喺11嗰度，我再放大去俾大家去睇下，再扯大啲。嗱，喺11個位置咧，呢支鏡頭咧就比較準確啦。咁就前後都有 outflow 嘅畫面出現，咁呢個係正常咧，因為我哋用咗大光圈啊，係咪？咁嗱，如果有啲朋友買咗相機翻嚟，或者買咗啲新嘅鏡頭翻嚟，覺得有少少問題出現咧，我哋平時我對極嗰個焦點都好似唔係好 sharp 咁喎，咁樣係咩問題咧？咁樣嗱，原來咧。而家呢啲新嘅鏡頭咧，再配合新嘅機咧，係可以
微調翻你自己每一支鏡頭嘅焦距嘅。咁 OK， 嗱我就入咗去。如果係開着佢，嗱我就開咗一個微調嘅功能啦。咁我哋點樣去微調翻咧？咁樣嗱我就繼續入去啦，繼續入去。咁而家咧就喺正中間嗱，我知呢支 set 40啦，二光圈啦，佢對焦點就喺正0呢個位嘅，咁啊比較準確嘅係咪？咁如果我係個焦距係唔啱嘅，係褪後咗或者褪前咗嘅，咁我嘗試下，我將佢褪落嚟，褪到盡，我就儲存咗佢。咁啊，用一個新嘅名就記憶咗佢啦，但係我就唔入個名啦。OK， 好啦，咁我哋點樣去測試翻？嗱，我就揀選翻，撳得快咗，係嚟到呢度。咁我揀選翻，而家咧就係用呢個新嘅設定，就係-20嘅。咁我哋就揀咗佢啦。OK， 選擇咗佢。嗱，我就去影一張相啦，出翻去。大家睇到而家亦都係喺翻11嗰個位置對咗焦，影咗佢。OK， 睇翻呢張相。嗱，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先。嗱，似乎咧個對焦位咧真係褪翻前咗啦。正話咧嗰張標準嘅位咧，標準嘅對焦位就係11㗎嘛，係咪？嗱，而家佢同我哋差唔多褪咗有成9個 mm， 8至9個 mm 嘅，咁就可以咧就咁樣咧就可以微調翻你架相機，再配合你支鏡頭去嗰個對焦位有前後嘅偏差啦。咁呢度大家都理解到啦，係嘛？咁如果你話我哋係個焦距褪後咗嘅，咁我哋咪將佢褪翻前咯。如果係前咗，你咪將佢褪翻後咯。咁但係基本上咧就大部分嘅鏡頭咧都會準確嘅，除非真係有少少問題出咗嚟啦，係咪？咁好啦，嗱我哋就繼續出翻去，咁啊再講多一樣嘢添啦。咁就喺呢一度。咁啊，都係屬於鏡頭啊。咁呢個咧就係叫非 CPU 鏡頭資料。嗱，我哋買 ZF 機啦，好多朋友咧都係想玩一啲舊鏡嚇。嗱，除咗玩舊鏡之餘咧，我哋亦都可以加個自動對焦環落去，咁咧就可以令到一啲手動嘅鏡頭咧，亦都可以變到自動對焦嘅。咁所以咧就呢度咧就需要咧就我哋都要講解少少啦。嗱，佢就俾咗好多組俾我哋咧，去入翻一啲資料性嘅嘢咧，話翻俾佢聽。我哋而家用緊一啲咩手動鏡頭啦。嗱，第一支我就之前咧我就試咗我自己有支43mm 1.8嘅。咁啊嗱，而第二支咧就係50mm 1.8，而第三支咧我就係58mm 2.8光圈嘅。咁所以咧你去用呢啲咁嘅手動鏡頭嗰時咧，你就最好就 set 翻去，咁啊俾一啲資料性呢部相機。咁如果呢部相機你唔 set 呢啲咁嘅鏡頭資料咧，咁佢就冇咗影完相之後啊，出嚟嗰張相嘅資料就冇咗個光圈大細噶啦。咁變咗咧，你亦都唔知道當時你用緊啲乜嘢鏡頭。嗱，而家我就用緊58mm 嘅鏡頭啊嘛。咁所以我哋影咗出嚟咧，就有呢個資料性喺度。咁啊，同埋咧，就當我哋用咗呢啲非 CPU 嘅鏡頭咧，咁我哋亦都可以配合翻，我褪翻出嚟啊！嗱，配合翻咧就喺一個機身入邊嘅防震系統嘅。咁因為機身防震系統咧，你如果係冇入呢資料咧，有機會咧，就可能佢未必着到嗰個防震個功能，咁啊，我都要試一試嘅。咁因為我初步試咧，我就自己入咗去咧，喺影相嗰時咧，一啲機械即係手動嘅鏡頭咧，係可以出到本身個機身入邊嘅防震功能係出到嚟嘅。咁就我哋影相嗰時咧，喺低速
快門嗰時咧都有幫助噶啦。好啦，嗱講咗咁多樣嘢咧，就其實仲有好多嘢要講嘅。咁下邊呢啲咧就可能有啲複雜性啦，亦都有啲對新手嚟講咧就又亦都唔係好重要啦。咁所以咧我就暫時咧就唔會再講其他啦。咁如果需要講咧，我哋係講翻一啲重點性嘅設定俾大家去聽下嘅。好啦，片就睇完啦。咁前後用咗4輯，咁加埋都可能有成2-3個鐘頭。咁講關於 ZF 入邊嘅設定。咁除咗嗰度小部分啦，咁入邊咧仲有好多設定嘅。咁但係咧就比較深奧少少嘅。咁我諗你哋喺初學嚟講咧，就可以咧就根據我呢啲咁嘅設定咧，就教咗呢部相機先，然之後再去玩，再去用多啲呢部相機咧，你就可以咧就摸索更方便嘅方法咧，就去影相啦。咁嗱，除咗我正話講嗰啲之外咧，比較深入嗰啲咧，我就喺呢一次咧，或者打後咧，就可能咧就會抽少少重點去講嘅啫，就唔會講晒落去啦。咁睇下你哋嘅反應啦。如果你哋想繼續去想知道多啲關於 ZF 相機入邊嘅比較係深入少少嘅設定咧，咁不妨咧就可以喺留言區嗰度同我講。咁睇下會唔會好多觀眾都係問呢啲問題啦。咁如果真係值得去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又同大家去拍下啲片，咁重點講下入邊啲設定啦。OK， 好啦，4集完晒，咁有機會咁再繼續講下，咁遲啲再見啦，拜拜。